得啦。你做乜拖住個屎忽嚟行嘅？跌咗啦！唔得㗎，唔可以玩到咁耐㗎嘛。但係反後就喎，你有冇遮住啲光啊？佢咪食緊咯。唔係啊，揸住個反後就啊！你遮住咗鏡頭啊！睇唔到啊！你喺呢邊。要知道你個人有興趣啲。點解你冇開？老鼠係中意控鏡頭。唔玩啊！喂。唔好玩啊！我覺得。肥仔。佢覺得唔好玩。呢個老鼠。佢已經覺得唔好玩。拖住個起飛嚟行，好得意啊！你企喺度食嘢啦！你頭先企喺度食嘢個，咁快嚼完嘅你收埋緊就唔肚餓咯。唔兜圈。你俾條蟲佢頭先兜圈兜咗好耐嘅。係，你跟住跌咗落街啊！肥仔，你隻手遮住咗肥仔啊！哎呦！玩嘢。